樹，哇，開得好燦爛啊，好煙紅啊，好靚好靚。呢度行出去啊，就係沙灘啦。喺酒店休憩嘅地方咧，真係好寬敞。哇！爆開嘅地方，哇！好密開啦。呢度嘅熱潮，水深2米。即係游水嗰啲啊，小心啲啊，過頭啦。哇，夠晒大啊！呢度啊，超過50米呢度，唔係，係超過25米。呢度仲有個小泳池啦。酒店，我哋啊住呢一座，所以啊望到啊全海景。哇！而家要急步行2步先，好曬啊！個地下好熱啊！哦，哇！嚟到呢度，哇！呢棵樹，哇！原來開得好密茂啊！坐喺呢棵樹下邊乘涼，舒服啊！